2026食物業修訂嗰個規例度。我想問下處方咧，即係會否考慮即係喺嗰個格鬥犬個名單度咧，都會擴大嗰個涵蓋嘅種類。剛才處方咧提過咧，而家現時有即係21種。就係格鬥犬或者一啲危險嘅品種，咁但係因為其實食肆嘅員工啦，或者其實喺店內嘅食肆嘅一啲其他食客咧，可能佢都未必識分別到邊類係格鬥犬啦。咁會否係有一個懶人包咁提供俾相關嘅食肆，令到佢哋有良好嘅作業指引？咁呢個其一。第二就係即係我查詢就會否擴大一啲涵蓋嘅種類。當然啦，今日我哋個委員會都希望即係公眾可以用書面嘅表達，睇下邊一類狗隻，因為之前都即係呢類格鬥犬嘅一個名單咧都比較耐啦，喺坊間。咁會否有啲危險嘅品種而影響到食肆嘅運作？其次就係處方都喺個法例度都講到明話要用1.5米長嘅狗帶嘅。咁但係除咗狗帶穩固之外咧，因為本身我自己都養狗，其實狗隻好嘅時候真係好好嘅。咁但係你曳起上嚟咧，佢又真係好令人哋難控制喎。咁如果真係有個噪音影響，譬如佢遇到佢對手，佢吠佢又吠，咁成個餐廳就影響。咁會否考慮戴嗰個口罩嗰個指引呢？咁噪音都係一個滋擾嚟㗎嘛。咁我哋點樣令到我哋個餐廳可以即係和諧啲啊，或者long last 啲啊，即係持久啲？另外一樣嘢，同時都有提過，頭先處方話 OSA 咧 outside sitting area 喺西貢啊、將軍澳一帶都好多㗎，或者西九啊。咁即係我自己睇咧，嗰個露天戶外嘅座位，即係希望即係處方都一併喺呢個法例裏邊咧，其實即係拆牆鬆綁啊，即係加快佢批核嗰個流程。其次咧就係會唔會因為當你有狗隻喺個 OSA 個範圍咧，會否係明確啲畫一個白色嘅長格仔，即係個範圍咁展示，咁令到即係狗主佢可以合理地即係照顧到個狗隻啦。咁亦都唔會令到個餐廳即係越霸越開啊。咁呢啲都會係一個運作上嘅問題。我暫時問到咁多。好，副秘書長唔該。多謝主席，多謝方委員嘅提問啦。咁首先係講講格鬥犬同埋呢一個已知嘅危險狗隻啦。咁正如頭先開場白提過咧，其實全港咧得40隻都冇嘅呢啲咁嘅狗隻嚟嘅。咁現時咧，阿方議員係啱嘅。現時嘅格鬥狗隻咧喺嗰個相關嘅條例裏邊咧，就係有4種嚇，同埋加上佢嗰個混種嘅咁。咁呢個咧就至於會唔會好容易識別咧？咁我可以好確切咁同大家講咧，法例咧係規定咧呢兩類嘅狗隻咧係必須咧係帶一個咧，我同事咧手持呢一個咁嘅紅黃相間，有個好鮮黃色嘅頸圈，就以作識別嘅。咁如果狗主咧唔帶的話咧，佢咧係會被4級嘅罰款。咁咧而係咧仲有可能係6個月嘅監禁嘅，最高6個月或者3個月監禁 ，depends on 睇下係已知危險狗隻啊定係格鬥狗隻。咁所以咧喺識別方面咧係喺法例上咧係有所規定㗎啦。咁另外咧我哋都會好似阿方議員咁講啦，提供一啲懶人包啊、喺網上資訊啊咁咧就將呢啲咁嘅呢啲咁嘅資訊咧就擺喺我哋食環署嗰個網頁嗰度，咁咧就供咧就係食肆啦同埋顧客咧都可以參考嘅咁。係啦，咁第二咧就係話需唔需要戴口罩啦？咁噪音嗰度大家明白嘅，有時狗隻佢哋喺同伴之間嘅互動咧，有時都好熱烈嘅。咁我哋咧就會係但係可能就未必係構成一個食物安全啊，或者人身嘅安全嗰度啦。咁所以我哋會喺個指引，頭先我哋提過啦，我哋咧提供嗰個良好作業指引咧，除咗喺俾食肆之外咧，亦都會俾嗰啲顧客嘅。咁喺顧客裏邊咧，我哋都會俾一啲意見佢哋啦，就話佢哋採取一啲措施，就盡量咧減少嘅滋擾啦。例如譬如話佢狗吠得好緊要嗰陣時，可能就帶出去啦。即係好似而家有時啲BB 仔喊得好犀利，咁可能啲父母咧都會好主動咁樣帶佢出去咁樣嚇。咁所以我哋覺得咧喺呢一方面咧就應該可以處理到嘅。咁最後咧，至於係會唔會擴大嗰個危險狗隻或者擴大嗰個格鬥狗隻嗰個種類咧，咁我哋會帶翻去研究下。唔該。好。